Hello，大家好啊！歡迎大家收睇翻國內手機代購。咁以下介紹翻呢部手機啦，就係嚟自魅族嘅 MX5嘅。咁其實今次呢代 MX5嘅話啦，咁其實就喺個變化方面啦，咁其實同翻上一代嘅 MX4啊，甚至乎 MX4 Pro 嘅話啦，咁其實分別就唔算太大。咁但係喺部手機個做工同埋工藝方面咧，就對比翻前嗰幾代嚟講咧，有一個好大嘅進步嘅。咁而且售價方面咧都非常之抵玩嘅。咁今日為大家介紹翻呢部手機先啦。咁睇翻個包裝設計方面啦，咁其實 MX5嘅話同翻即係上一代嘅 MX4啊，甚至乎4 Pro 嘅話啦，其實分別就唔算太大嘅，咁都係寫住一個 MX5嘅設計嘅啫。咁其實打開個包裝方面啦，有一啲簡單快速嘅説明書嘅。咁譬如講翻呢部機個工藝方面啊，點樣追求啊，又或者介紹翻今次一個叫做快叉 MyTouch 嘅2.0個手指嗰個指紋解鎖啦，甚至乎有個即係全新嘅設計塊 MIUI-OS 嘅。咁其實都係簡單嘅簡介嚟嘅啫。咁跟機方面啦，都係有翻個吉針啦，另外就火牛嘅。咁另外當然就係部手機啦。咁至於另外會有翻個保養證同埋一個數據線嘅。咁其實喺個包裝設計方面咧，同翻上一代去比嘅話啦，其實分別又唔算太大嘅。咁當然啦，講翻呢部 MX5嘅話啦，咁其實睇個外觀設計咧，有少少似 S5嘅。咁當然啦，喺後邊睇嘅話啦，亦都有少少似類似 iPhone 嘅感覺嘅。咁但係就當然啦，佢哋呢部機嘅話，其實咁樣拼埋一齊嚟講啦，咁其實就都係屬於一部 MX5嚟嘅。咁你話似邊部機嘅話啦，就由翻客戶去判斷翻啦。咁今次 MX5嘅話咧，同翻上嗰幾代有啲咩唔同咧？佢就會用上一個全金屬嘅機身嘅。咁其實喺個手感方面，甚至乎質感方面啦，會比起上一代會好咗好多嘅，再唔係咁膠嘅感覺啦。咁其實就另外一樣嘢啦，咁其實今次呢部機雖然用上全金屬機身啦，咁喺個重量方面咧，咁其實個手感方面都非常之好嘅，咁只係維持翻149 gram 嘅啫。咁而另外個厚度方面啦，都係7點幾 mm 嘅，咁所以喺個手感方面啦，咁其實非常之好嘅。咁講翻呢部 MX5個設計先啦，咁其實機嘅右邊嘅話啦，會有翻個 power 鍵啦、音量加減啦，咁用上一個全金屬嘅機身嚟嘅。咁另外呢個位會有個銀邊啦。機嘅頂部啦，會有翻個3.5mm 嘅耳機頭嘅。咁另外左邊啊，留意翻啦，咁今次 MX5嘅話啦，佢係會支援翻雙卡雙待嘅，咁所以呢個位係可以插到雙卡嘅。咁同翻之前嘅 MX 一樣啦，咁其實本身部機係唔可以加記憶卡嘅。底部方面啦，會有翻個 micro USB 啦，同埋有個喇叭同埋有個咪嘅。咁至於機嘅背面啦，會有翻個2000萬像素鏡頭啦，另外會有個閃光燈啦，同埋有個雷射對焦嘅。咁喺個即係近距離同遠距離影個效果方面啦，佢哋會更加好嘅。咁其實就講完部機個設計方面啦，咁其實睇翻今次做工部機嘅話啦，對比起上一代嘅 MX4啊，甚至乎 MX4 Pro 嘅話啦，咁其實有一個好大嘅躍進嘅，因為即係上咗幾代咁睇翻啦，我哋自己買開都知啦。咁其實本身魅族個做工方面咧，其實我哋如果真係即係比較挑剔嘅話啦，都可能有好多改善嘅地方嘅。咁但係今次 MX5嘅話啦，咁其實我哋可以睇到啦，部機個工藝方面啦，甚至乎做工方面咧，係一個好大嘅進步嘅。咁其實無論睇得到同埋摸得到嘅話啦，我哋覺得個工藝都非常之好嘅。咁其實就個金屬機身方面啊，咁其實甚至乎手感方面啦，都會好咗好多嘅。咁講完部機嘅設計啦，咁當然講翻機身個 spec 先啦。咁今次 MX5嘅話啦，咁佢就會採用翻一個5.5寸嘅 Full HD 屏幕嘅。咁另外 RAM 方面啦，都係用翻3GB RAM 啦。咁另外佢3個空間方面啦，一個係16GB，另外一個係32同埋64嘅，同翻之前一樣啦。咁都係啦 ，MX5 嘅系列嘅話啦，咁其實佢哋自己係唔能夠加記憶卡嘅。咁至於屏幕尺寸方面咧，仲有一個5.5寸嘅 Full HD 屏幕嘅。咁你話略言嘅話，個 PPI 方面啦，就會冇 MX4 Pro 咁高㗎啦，因為佢用上2K 嘅，咁今次只係用上一個 Full HD 嘅啫。咁但係你問我實際上出嚟個效果就唔會太差嘅，因為佢嘅 PPI 都有翻401嘅啦，甚至乎如果用開2K Mon 嘅客戶都知道啦，其實2K Mon 同埋普通嘅 Full HD 去比較嘅話咧，分別唔算太大嘅。咁當然分別一定會有啦，但係你話大唔大，即係你問我嘅話啦，因人而異啦，同埋睇翻你本身嗰段片嘅質素嘅。咁至於 CPU 方面啦，就用上一個聯發科嘅 X10 Turbo CPU 嚟嘅。咁速度方面啦，會有翻2.2 GHz 嘅8核心 CPU 嚟嘅。咁其實呢粒 U 嘅話啦，對比起上一代三星嗰粒 U 嚟講嘅話啦，咁呢一代我諗會好好多嘅，因為喺個兼容性方面咧會更加好嘅。咁甚至乎 HTC 嘅 M9 加啦都用上呢個 CPU 嘅，咁所以性能方面就唔需要擔心㗎啦。咁當然啦，有好多客會問，喂，咁部機個 CPU 會唔會熱㗎？咁其實都係啦，如果你同樣情況啦，
當你成日去玩遊戲啊，甚至乎用嗰粒 CPU 嘅時候啦，少少熱嘅效果一定會有㗎啦，因為而家用緊嘅唔係再係舊式嘅 CPU，係一個8核心嘅 CPU 嚟嘅。咁另外前置呢個位啦，咁其實就有個指紋解鎖嘅，咁就另外佢係一個 Home 鍵同埋 Back 鍵都喺呢個位㗎啦。如果用慣魅族嘅客戶都知㗎啦，咁其實基本上佢哋冇一個兩邊冇3把天王鍵嘅，全部都係擺一個掣喺裏邊嘅。咁至於制式方面啦，咁其實個內方會分為移動版本同埋聯通版本嘅，咁但係可以放心啦，因為其實佢哋未做呢部 MX5嘅話啦，喺網上面自己官網啦會有個叫通用版嘅，咁大家只要拆翻呢個 ROM 嘅話啦，咁其實就部機無論移動同埋聯通嘅話啦都支援到嘅。咁電池容量方面啦，會有翻3150嘅電池容量嘅。咁仲有一樣嘢啦，咁其實就 OS 方面啦，用翻佢哋嘅 Find Me OS，咁就配合翻 Android 嘅5.01改版嚟嘅。咁如果用慣魅族嘅客戶就唔需要擔心㗎啦，因為就基本上都係差唔多用翻嘅啫。咁前置方面啦，會有翻500萬像素鏡頭嘅；後置方面咧，會有翻2070嘅萬像素鏡頭嘅。咁另外有閃光燈啦，同埋有個雷射對焦嘅。咁喺個拍照方面嘅話啦，咁其實個效果更加好嘅。咁其實講完部機個外觀同埋個 spec 啦，咁其實當然講緊部機裏面嘅 OS 啦。咁其實今次個 OS 方面咧，對比起上嗰幾代嚟講嘅話啦，咁其實我哋之前玩魅藍屋第2代都試過㗎啦。咁其實個流暢度方面咧係高咗好多嘅，咁所以呢樣嘢大家可以放心啦。咁其實就個流暢度咧，比我自己玩睇過啦。咁其實就有少少似 iPhone 嗰個速度咁嘅，咁其實就完全暫時唔會有甩機嘅情況出現嘅。咁呢樣嘢喺個 OS 係值得一讚嘅。咁至於都係啦，咁其實魅族嘅話，咁其實佢本身已經具備多個語言㗎啦。咁繁體佢哋本身都有嘅，就唔需要特別修改嘅。咁至於啦，Play Store 方面嘅話啦，咁當然啦，經過我哋呢邊國內手機購買嘅客戶啦，我哋會幫大家安裝翻嘅。咁因為本身 Google Pay 嘅話啦，咁其實佢哋本身魅族係唔會有內置喺裏邊嘅。咁另外就佢有指紋解鎖啦，同埋個 Back 鍵同 Home 鍵咧，大家都知道都喺呢個位㗎啦。咁至於另外側邊嘅話啦，係一個多功能嘅鍵嚟嘅。咁其實就跟機就唔算太多垃圾 Apps 嘅啫。咁如果大家唔需要，可以自己 delete 翻佢就 O K 嘅啦。咁其實整體上啦，咁其實呢部 MX5嘅話啦，咁其實個效果係比起 MX4同埋4 Pro 嘅話啦，都非常之好嘅。一來用上一個全金屬嘅機身啦，二來喺個做工方面咧，其實會更加強嘅。咁就以翻2000零蚊呢個售價嚟講嘅話啦，都非常之抵玩嘅。咁而現時呢部魅族嘅 MX5嘅話啦，喺我哋呢邊國內手機購買都可以買到㗎啦。咁其實有需要客戶啦，歡迎你入翻我哋呢邊國內手機大購買翻啦。最後嗰句都係啦，多謝大家支持嘅。